1,2,3,6點少，你知我知，個個大眼佬都知，但係都係冇用。台底嗰度有個掣，個大學一踩個掣，啲色就會轉。全部買晒晒。而家啲色碎晒，即係一點都冇，一點都冇咧就即係細。我贏唔該。喂，做咩啫？我哋贏咗啦。唔好理我。咩事啊？冇事。俾我睇下啦，乖乖地俾我睇下，你。我冚到個鼻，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乖地收聲啦。哦，咁咪好孩子咯。各位，呢鋪啲色有啲問題，我宣佈呢鋪冇效，攞翻啲錢再玩過。啊，好啦。仲有5分鐘，慈善披王大賽就開始。我睇你嗰300幾萬都變唔到2500萬啩？啊？咩啊？大眼佬個個發工搞亂檔都唔係辦法。我哋不如講一講。咦，呢鋪好路噃，我買100萬，下鋪買100萬，呢鋪唔買住。咁頻能啊，頂得住冇？呢隻唔該，滾水。咁頻能啦，係咯。啊！冇時間，幫我買晒佢。唔該，煙仔唔受喎，打煙賠煙啫喎。唔得噶，唔得嘅咩？我對唔住咯。1300，幫我淋到後裝。行7點。始終都冇丟到師傅嘅價。裝8點，裝贏。喂，你扮女人個樣好淫啊！後生，唔好意思，我已經贏夠2500萬，我諗我可以參加慈善披王大賽。任何人有300萬美金都可以參加。
喺上面。哇！咁大個意思啊！厲害厲害！嚟，喂，喂，咩事啊？唔好入去啊！做咩唔俾我入去啊？驚我踢爆佢啊？你唔入得去啦，你翻出去啦，翻出去。佢哋係我啲朋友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你老細啲朋友，你識我老細咩？你老細係我啲朋友，清楚？清楚我老細你我清楚嘛？唔好踢爆佢住，我哋要喺賭台上面堂堂正正咁贏侯賽恩一幕。龍九咧？佢啱啱救咗大哥翻嚟，而家去救緊龍五。好。嘿，想睇啊！中！你話事啊300萬啊！第一鋪你係 show hand，我諗你冇一隻大得過我一隻啩。第一鋪冇理由俾你拋窒嘅，我跟。我陪下你哋癲啊！好啊，我哋晒俾200萬，我帶你500萬。好彩呢度你度我咪冇得到，拍埋俾佢。開嚟見我3條狗。對唔住，係花。揸住煙屎傾，你都 show hand？我諗你冇聽過煙屎傾撳住拎頂啦。我是但撞一 pair 都大過你，又可以撞蛇花。如果咁樣都唔 show hand 嘅，咁就不如唔賭啦。兩個人賭單調啲，大軍係攞kiếm錢搭腳賭。睇怕我哋兩師兄弟都要一齊落場。喂，睇你咯，我想做啦啦隊喎。唔得。而家我哋唯一嘅障礙咧就係嗰個單眼佬。如果個單眼佬冇咗第二功能而你有嘅話咧，我哋係贏緊啊。咁係有冇辦法？呢度係咁。好。哇！一坐低有得話事，就攞300蚊玩下。300萬，跟有膽識點啊？冇問題。我俾你話700萬，晒你啦！跟你嘅晒啦，跟啊！跟。
我諗佢哋兩個冇晒錢，我呢度有2000萬，我諗你都係差唔多啫。不如咁，我哋就嘥 bet 呢一盤。好，就同你賭呢鋪，2000萬，得就開牌。3條5係點贏我啊？哇！你暗戀我都唔好喺咁多人面前揚出嚟啊！呢鋪牌咁即係算點至得啊？呢個撲！好，我睇你點贏我。花咁夠打俘虜㗎，花你都打到我俘虜，咁你老豆都變鬼佬啦！如果花加條蛇又夠打冇啊！哎呀，哇，同花順喎！我老豆何止會變鬼佬啊，直情可以變做你老母啊！所以生到你隻眼咁漏頭。